地下 ground 地下。係啦，臭臭乾爽啊，奇怪啊呢啲好短暫嘅啫，係嘛？琴日又30幾度，短暫嘅啫。呢啲哇！一日香港都係咁嘅天氣，正啊！你又得落行嗰個山度啊？係啊係啊，好過行嗰邊落啫嘛，今次沿住一路呢個方向都係葵芳，大家梗係吸下啲大自然嘅花草樹木嘅靈氣㗎啦。呢啲可以織草蜢㗎，你有冇見過？你記唔記得我細個會織草蜢啊？好靚㗎喎！邊個人我哋細個都識織㗎。啊，呢度睇多次我哋呢個中葵涌個牌。我哋行呢度，跟住咧行就行咁樣做。啊，深度好心冇。係啦，都唔知點樣啫。左畫右畫，咁你點知啊？唔係啦，如果呢星係真係我哋啊嘛，咁佢嚟到呢度咧，即係有一個分叉口咯。你去到現實落到去嗰陣時有個分叉口啊嘛。呢邊如果我企喺呢度嘅話，呢邊係左定右啊？係啦，啊左呢邊左喎，嗱呢邊左即係呢邊右啦。面向呢度係就係右㗎啦，仔。唔係啊，嗱咁樣啊，咪右咯。嗱我咁樣行，我咁樣行啊嘛，行到呢度，咁呢邊係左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嗱咁我哋如果沿住呢度行嗰陣，我哋去到分叉口咪轉右咯，即係。哇！佢幾靚喎個閘，係啊幾靚，好舊式啊！係啦，扶住啊！但係一路落㗎啦，咁住唔使揾路，唔使上。呢個咩橋？遠咯，公園個遠咯。不過佢係好難，佢係難睇啲嘅。識就係話唔識㗎啦，唔好話咁你冇學冇讀過書，冇讀過已經好勁啊！咁我覺得幾得嘅啫。冇機會讀啊！好多嘢都靠自己，靠應唔應該啊？阿友仔係點啊？友仔唔喺你身邊㗎嘛？啊，係。飲酒飲到11點幾㗎嘛，11點幾先散㗎嘛。自從嗰個先開始對你唔好㗎。係。咩啊？嗱，地圖啊，轉右啊嘛，又有分叉口，係嘛？係咪轉右啊？呢啲咪右咯。咩啊？咩啊？係啦，葵苑。驚有咩事？呢啲路都驚，咁我瓜得啦，咩都唔使去。點樣去周遊列國啊，大佬？點樣出海啊？出海係一個人，冇人幫你嘅喎。我擔心㗎，你估我唔擔心咩？咁我哋都翻到嚟，即係我哋有咁能力我日啦。日啲同天講㗎，你唔知㗎咋？香香係真㗎，天神地神，家海神住平安啊嚇，最緊要啊！天后保護海㗎嘛，保護員。你觀音菩薩得㗎啦，觀音菩薩啊嗰啲，全部都係自己諗嘅。我有講㗎，香香我有講。叻，全部俾你講晒。梗係啦，最重要係你哋幾個㗎嘛。啊！我自己我冇同自己先冇同我自己講㗎。最重要係我哋幾個最重要係你嘅咋。冇用㗎，有冇用？我始終都會咩㗎嘛，樣樣都會咩㗎啦。上次冇行過呢條橋，但係下面有一條橋啊嘛。我咪話呢個又唔知使幾百萬啊嘛，你睇翻條片就知啦。嗱，我哋上次行呢條橋咯。我記得我哋嗰度㗎嘛。係啊，一樣四通八達，點樣行死一條路啫？行下唔同嘅路先見下你多啲嘢啊嘛。一生人都好多咩㗎啦。嗱，點解我哋上次坐喺度傾偈啊？影相添啊，影好大朵花。啊，廁所喺嗰度。一落嚟喺呢度有條啊，直行啊，即係唔兜呢啲路咧，
仲快過搭巴士啊！啊，呢邊就係啦，呢邊就係。好，離開咗呢個公園。捱半日都捱唔到啊，走啊！嗯，沙廠。係啊，好辛苦㗎，又熱又大齊。嗯。乜都冇供應啊，都係有水俾你飲咯，有個大壺燒水俾你飲。喺度過。梗係嗰個啊，唔係真係邊個啊？喂，冇芒果嘅，話有芒果嘅。買咗花，而家冇出啊。係嘛？冇嘅，花都唔見嘅。嗰個睇車啊！見到綠燈再望一望先知道，有時翻學點算？